各位同學，俾人發現咗。各位同學，大家好，我係向敏央啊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呢一條片啊。咁呢一條片咧就係諗住幫你做個喎。2025年啦，我哋2025年啦嘅 physics 啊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哋會睇2025年咧嘅 Paper 1A 嘅第一條題目噶啦。咁啊，呢條題目入邊咧睇下佢教乜鬼嘢先啦。佢就同你講噶咯喎。嗱 ，equal amount of energy，我哋話抌同樣嘅能量落去，抌咗喺 PQRS 4條友身上。咁跟住問題就係問你邊一件嘢會增加最多嘅溫度啊？咁樣嘅意思。嗱，慢慢嚟就唔好急，先講一條式先。E 係等於 mc delta t。今日人哋問你最大上升嘅 t， 即係 delta t， 就叫做 E 除 mc。O 唔 OK？如果 OK 晒嘅話，嗱，各位佢話 equal amount of energy 啊，我哋話同等能量嘅 E 啊，咁即係個 E 一樣嘅。如果你想呢個係大，咁你個分母就有咁細得咁細，邊個分母最細，嗰個就贏㗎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咁佢哋都不負眾望啦，佢 A、B、C、D 四個嘅 choice 入邊咧，佢都俾晒個 M 同埋個 C 俾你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話 M 乘 C 會係幾多嚟嘅咧？A 嗰個 choice 咧就係2乘4200，咁啊 B 嗰個 choice 咧就係3乘2100，C 嗰個 choice 咧就係4乘900，咁 D 嗰個 choice 咧就係5乘840。咁啊鬥細嘅啫，邊個細就圈邊個。咁啊第一個就叫做8400，第二個6300，第三個3600，第四個就4200。咁最細啊，最細咪你咯。咁所以個答案係乜？答案就叫做 C 劇啦，搞掂收工。